咩事啊？花花嗰個餅發毛，唔要啦，要抌咗佢。咩花花個餅啊？嗰個有唔同形狀嗰個餅，咩係有唔同形狀嗰個餅啊？係嗰個食嗰個邊個整啊？板 B。嗯？唔係，嫲嫲同埋洋洋。邊個整啊？媽咪。洋洋自己整嗰個啊，係咪啊？係做咩事要抌咗佢啊？發毛，點解發毛啊？擺得太耐。咩色㗎嗰個餅？嗰個餅有少少似肉色嘅。幾大粒㗎？大唔大粒㗎？佢咁樣咁大粒㗎？係咪白色㗎？唔係喎，唔係白色嘅咩？淺黃色，淺黃色㗎？又好似淺白色咁。好細粒㗎係咪啊？係揾乜嘢裝住㗎？揾嫲嫲嗰個就揾桶，你咁話咩咧？嗰個就揾裝緊動物餅嗰個啊。哦，裝緊動物餅嗰個啊係，啊，嗰啲花花嚟啊，係啊，花花餅啊，係啊，抌咗啦，發毛。以前都發毛㗎，以前冇發毛，抌咗佢做咩啊？但係唔可以擺咁多日㗎嘛，點解要抌咗佢？因為佢做過咗期咯，過咗期就要抌咗佢㗎啦，知唔知？知。好啦。